好，去咗呢個食完晏咧，我哋嚟到呢度住嘅地方啦。直情係一個好似度假嘅營地咁樣咯，分開一間一間屋啦，每間屋有啲大有啲細啦。而啱啱入去嘅呢一個咧係可以去6個人啊，6個人都得，咁叫做 Pelican Cabin。係啦，咁啊應有盡有啊，有焗爐，有廁所，有房間，有微波爐，咁啊非常之唔錯啦，好有露營屋嘅感覺。好啦，咁咧就呢間係呢個營地最後一間屋，177最大㗎啦呢個數目。咁而家我哋要去嘅咧就係比較前啲嘅，咁呢度都有唔少嘅設施喎，好多屋喺度啊！咁啊，前面咧就係一個海灘嚟嘅。哇！呢啲最豪華嘅房，最豪華係呢啲啊？係啊，好大間係咪啊？佢係直頭望住個海啊！你去睇下。哦，望個海添啊！好，等我一陣嚇。哇！真係喎！哇，仲有個浴缸添㗎！哇，有燒烤爐添喎！哇，然後望住個海㗎，哇，簡直係嗰啲度假喺歐洲海島嗰啲度假屋咁樣啊！好，而家去睇下我哋住嘅房間又係點先。好，嚟到睇示範單位啦。好，呢個咧就係 Studio 6，就係Joe 同埋 Vivi 兩個人。Very good, very good。好靚啊，好新淨啊！係嘛？哇，非常好，非常好。雙人床、廁所，呢度有雪櫃、一眼睇電視晒。機、冷氣機。好大個洗手盆。哦。幾高？冇，好大個係冇煮食嘅地方啫。係啦。我唔使啦，你哋。哦，非常好，非常好。咦，夜晚就拉簾落嚟。係。Hi。哦。係啊 ，OK 啊 ，OK 啊。好。睇好正。好正啊 ！Good good good。好。呢個係11，呢個係10。應該一樣㗎啦。係咪啊？嗰個。好，睇下先。10咧就係黎家，黎家。印度味。有印度味，咖喱，有咖喱味，有冇咖喱味？你哋嗰個冇，我哋嗰個有。你哋有咖喱味。哦 ，very nice。哦。有個廚房。哦，有個4個人嘅碌架床。哇！4個人嘅碌架床。哦，好大啊！好大啊！有電氈啊！係嘛？哦，有個塔，有個浴室，係啦。哦，咁呢個咧就係雙人房。哦 ，not bad， 唔錯啊。最大你哋嗰度啊，應該係啊。呢度係個焗爐定係微波爐啊？呢個微波爐係咯，咁就即係冇焗爐啦。呢度冇焗爐啦。但係你個屋企有咩？